歡迎訂閱及點讚。今集就講碳水化合物。碳水化合物係咩嚟咧？啲人成日講話糖纖維澱粉質係啦，就係呢啲嘢。咁佢哋有咩分別嘅咧？同埋有人講過，我唔食咁多澱粉咧，就會可以減肥啊。咁仲有低碳飲食會更加好嘅。咁係咪咧？好，仲有一件事一陣講更加營養嘅方法均衡營養，比頭先所講嘅增糖飲食同埋低碳食更加好嘅。你好，我係 Victor，歡迎到呢個偉大健身頻道。好，今日再講就係碳水化合物。咁碳水化合物咩嘅咧？好，溫翻集以前視頻講過，我哋嘅人體嚟講有3種營養啊，佢係分別分開蛋白質、蛋白質、脂肪同埋個碳水化合物，佢哋佔嘅比例就係15%就係蛋白質，30%就係脂肪，而55%至75%咧就係碳水化合物。你睇啦，呢個世衛定義幾緊要，碳水佔55%至75%嘅。OK 啦，咁仲有嗰個能量分佈㗎，咁個能量分佈咧，蛋白質咧就係1個 gram 有4個大卡路里，而脂肪咧就係9個大卡路里，而嗰個碳水化合物就4個卡路里，所以好緊要嘅呢個碳水化合物。所以頭先之前講唔可以冇澱粉㗎。OK 啦，再講陣先，呢啲嚟講喺我哋平時飲食咧係邊度會出現嘅咧？咁好啦，咁會出現咧喺飲嗰方面咧。食飲啲可樂珍珠奶茶就好明顯啦，呢就係碳水化合物啦。咁而我哋平時食嗰方面咧就有飯有麵同埋呢啲嘅餅呢啲就係碳水化合物啦。所以呢啲係好明顯嘅。OK， 而碳水化合物好，再講一次，碳水化合物簡單就一個字糖。咦？呢個糖酉字邊同米字邊，我哋平時食嘅糖有分別咧？兩樣嘢英文名都叫 sugar 喎，所以好混亂。其實好簡單嘅，呢個酉字邊嘅糖就係呢個米字邊嘅糖嘅統稱，再加埋唔係糖嘅嘢。頭先之前所講嘅纖維同埋嗰個澱粉之後仲會加多個糖原㗎。OK 啦，好，再睇翻呢幅圖，就碳水化合物係分呢4種糖嘅，就係有單糖、雙糖、寡糖同埋多糖。好啦，由單糖咧就叫簡單碳水，後邊嗰啲咧雙糖寡糖同埋多糖就叫複合嘅碳水化合物。好，簡單嘅碳水化合物咧，呢種糖舉個例一陣會講嘅葡萄糖咧，佢係直接吸收嘅，唔需要消化嘅。而後邊嗰啲雙糖寡糖乜糖蜜糖多糖又係要消化嘅。舉個例，你食咗飯消化咗先有力㗎，呢個好明顯好清楚啦。而葡萄糖唔需要㗎。OK 啦，好，咁樣嚟講咧，咁呢種碳水化合物係咩來源嘅咧？我哋分開植物同埋動物嘅。先講植物先，植物嘅來源咧好明顯，我哋大家食嘅飯屬於稻米㗎啦。咁仲有啲麵包啲西餅蛋糕啲屬於麵粉屬於小麥㗎啦。咁仲有佢平時食嘅水果同埋蔬菜都係碳水化合物嚟㗎。咁好明顯啦。咁食呢啲蔗啲糖啲蔗糖甜味㗎，啲屬於甘蔗、麥芽糖麥芽，全部都係植物嚟㗎。呢啲就係仲有譬如話啲豆同埋番茄馬鈴薯呢啲都屬於碳水化合物。咁有乜嘢係動物嘅咧？動物啲肝臟同埋呢啲有我成日飲嘅牛奶呢啲屬於動物㗎。一陣會講個肝臟個緊要性㗎啦。OK 啦，好，咁再睇翻呢幅圖啦。咁呢幅圖咧就拆解呢4種糖。咁4種糖呢種4種糖我逐個講啦。好，先講個第一嘅單糖。單糖咧分開3種嘅，就分開葡萄糖、果糖同埋半乳糖。好，快啲講先。葡萄糖係所有嘅碳水化合物嘅最基本，唔可以再分解㗎啦。我哋所有不論得乜糖蜜都好，最嬲尾都分解成一個葡萄糖。而葡萄糖係我哋最緊要嘅。呢個葡萄糖咧就我哋嘅能量分佈嚟嘅。咁而呢個葡萄糖咧，咁你增加咗，如果血糖多就有糖尿病，就係呢個葡萄糖做出嚟嘅。好，呢個葡萄糖係最基本嘅。咁我即係舉一個例先，佢俾你嘅能量以健身嚟講，你成日要做健身要玩啲啞鈴你需要力量㗎嘛，你成日覺得攰啊嘛。
喺我哋前視頻都講過啦。咁呢種有呢種耐力粉咧，就入邊有葡萄糖啦。咁呢個比例冇咁攰。咁啊仲有咧，睇見呢啲紅牛咧就好多葡萄糖啊，令到你充滿力量。就係呢啲葡萄糖。咁我哋健身呢種嘅糖啊，有幾大優點嘅。你要俾能量你啫嘛，所以咧呢種嘅耐力粉啊，加呢啲嘅變相呢啲補充劑咧，就係呢三樣嘢嘅優點健身。第一咧就冇咁攰，之前視頻講過啦。第二咧，因為你冇咁攰，可以玩重啲。第三咧就係你冇咁攰，你做完之後都攰㗎，你要即刻恢復翻嗰個身體狀況咧，就係靠呢啲嘅耐力粉啦。所以好緊要，呢個就係葡萄糖做出嚟㗎。OK 嘅。咁第二個咧就係講果糖，果糖好明顯啦，大種單糖、果糖香蕉啦，呢啲蘋果啦，呢啲嚟講咧，睇翻以前嘅視頻講過呢幅圖咧，就係話盡量揀啲冇咁甜嘅，冇咁甜就係草莓啦，甜啲就係香蕉啦，而葡萄籽啦。咁啊，你冇咁甜唔好食咁多係正常啦，但係你食得太多，即使係唔甜㗎，好似嗰個草莓都唔好㗎。好，再講先，香蕉佢係碳水化合物。俾能量你啦，雖然係甜啊，即刻俾能量你噶，即刻俾能量，即刻吸收噶嘛。講個單糖係直接吸收噶嘛，所以咧做尖最要靠呢啲。好，咁以果糖嚟講咧，佢甜味普通嘅水果100 gram 有幾個 gram， 1至7個 gram 啫。而個蜂蜜咧都係屬於果糖，但係有時40㗎，40 gram 100 gram 40 gram， 所以好甜㗎，小心啲。如果你各位糖友你小心啲啊！好，第三種嘅單糖就係半乳糖，半乳糖因為之後嘅乳糖會講啦，所以都跳咗啦。好，講第二種呢幅圖嘅第二種嘅就係雙糖，雙糖分咗3種嘅，蔗糖、乳糖同埋麥芽糖。好快啲講，蔗糖咧就好明嘅呢種大家食嘅片糖好明嘅蔗糖嚟啦。呢啲嘅黃糖啊、砂糖啊，全部都屬於蔗糖啊。蔗糖係俾人一種甜嘅感覺。所有糖嘅統稱其實真係蔗糖，所以蔗糖係好甜嘅，同埋你會上癮嘅，你戒唔到嘅，因為佢會俾安多酚你啊。呢種俾安多酚咧，俾你吸毒勝8倍嘅，即係話你戒唔到嘅，你冇辦法。所以我就話，如果你飲糖咧，盡量揾啲其他嘅代替咗，即係頭先所講嘅果糖嚟代水果其他嘅甜嚟代替，你戒唔到嘅呢樣嘢。哇！好啦，咁你而家世衞講過，你最好咧就係糖嚟講。你即係唔好超過40個 gram， 即係8粒方糖啦。咁唔好超過呢8粒方糖，呢啲係你嘅最緊要嘅參考。所以唔好飲咁多呢啲嘅添加糖啊。以前嘅視頻講過啦，呢啲嘅添加糖令到你更加多嘅脂肪，有反式脂肪，令到你脂肪更有脂肪肝，所以要小心控制你㗎啦。OK 啦，咁呢個就係蔗糖講完啦。OK， 到乳糖，乳糖咧就係呢啲牛奶啦。呢啲乳糖俾我哋嗰啲能量嚟嘅，咁我哋有啲人有乳糖不耐性，就係你嘅乳糖酶少咗，你就冇啦。好啦，咁一陣會再講甜味嘅問題。咁到最嬲尾去到雙糖嘅麥芽糖，麥芽糖係冇咁甜嘅，所以咧呢啲嘅耐力粉啊就冇咁甜㗎。呢個麥芽糖好，頭先唔記得講呢啲嘅增重粉，以前講過啦。哇！佢碳水化合物你睇下，有254個 gram 㗎，呢啲係糖嚟㗎，呢啲糖係俾能量你㗎，亦都會令到你脂肥，所以小心控制。佢亦都係麥芽糖嚟㗎。好，今日先講完呢個雙糖。好，到第三種就係寡糖，寡糖呢個工業用嘅就唔多講啦。OK，咁到最嬲尾嗰種多糖，多糖咧因為之前講過啊嘛，簡單嗰啲糖咧就係直接消化嘅。而雙糖嚟講啲要消化噶嘛，咁而呢個多糖咧係有分咗2種，一種係可以消化，一種唔可以消化嘅。好，先講可以消化嘅咧，就係講澱粉，大家最關心嘅澱粉啦。咁澱粉有啲乜嘢咧？澱粉咧就係有啲屬於植物嘅根莖性啊，譬如話有啲穀類啊、番薯啊、馬鈴薯啊、根莖類嘅豆類啊，呢啲嘢都係屬於澱粉㗎。咁我再推薦你盡量食啲原味嘅澱粉，唔好食啲精緻澱粉。咩叫精緻澱粉啊？白飯就係啦，點解咁白色咧？咁薯條就係啦，因為蒸炸過啊嘛。一陣會講第一件事會講點樣揀㗎啦。呢啲嘅澱粉 OK。第二種嘅可消化咧就係糖原，糖原大家唔知咩個，就係我哋嘅肝糖啊。
我哋嘅能量嘅來源喺晒呢度嘅。咁我頭先之前講過啊，你植物性嘅、動物性嘅肝臟都有噶嘛。咁我哋嘅人體嘅肝好緊要，好人體嘅力量靠晒呢個肝臟。咁呢個肝臟肝糖點嚟嘅咧？似個比喻就係呢個手機入邊嘅電池就係你嘅肝糖啦。咁你個電池就係你個肝糖。咁呢個肝糖咧，你發覺係得1000個卡路里，脂肪咧10幾萬個有排用嘅。但係你發覺得1000零2000卡路里，如果你做 gym 或者平時做嘢，好快用晒喎。咁點咧？所以做 gym 咧就係要加呢個碳水化合物耐力粉啦。呢個耐力粉嘅比喻就係呢個充電寶，呢個尿袋嘅充電寶。你只要個充電寶或者個尿袋咁啊，插咗落手機，咁咧一路充一路飲，咁你夠力啦。呢啲就係講你嗰個肌肉嘅來源啦，嘅力量來源啦。好啦，呢個糖原咧係本身喺我哋嘅肝臟嗰邊，同埋你個肌肉嗰方面出嚟嘅。咁你發覺咧，有啲人咧冇練噶，淨飲好多可樂啊，好多糖啊，食好多澱粉啊。聽清楚，好多澱粉，無論咩形式嘅精緻又好唔精緻，越食越多咧，佢嘅形態咧就等於你呢個手機嘅肝糖嘅電池用濕電去充，用濕電去充得嚟咧，仲係加大個電，一路加大個電，咁即係咧你個肝就積聚咗越嚟越多脂肪啦，咁就變咗脂肪肝啦。所以佢話點解有啲人話唔好食咁多澱粉啦？就係呢個原因做出嚟嘅，大家明白嗎？咁而家大家明白你自己嗰個電池個肝臟可以承受到幾多啦 ？OK 啦，好，呢個就係可消化嘅。嗰到唔可以消化咧，好關心嘅就係個纖維啦。纖維以前都視頻講過啦，因為我將會做一個劇集再講一個纖維，膳食纖維，因為佢比較係屬於營養篇嘅。咁纖維簡單啲，佢可以降膽固醇，同埋可以減少吸收嗰啲糖，所以我哋纖維要嘅 OK 啦。咁我跟住好做一件事，就係講頭先講過纖維同埋嗰個澱粉。好，呢樣嘢有關鍵就係你想營養啲，你唔想食咁多澱粉咧，你想去平衡咧，要唔想生酮飲食更加健康。好，當然就係呢幅圖，舉個例，食物你就分咗4樣營養，咁你就揀四種嘅營養，即係4份啦，分咗4份，一份就蛋白質，一份就係水果，一份就係蔬菜。好，頭先唔記得講。纖維形式咧，以水果同埋蔬菜為主㗎，因為補充翻啊，頭先唔記得講啊。嗰個纖維嚟講係好緊要㗎嘛，因為可以降膽固醇同埋可以降吸收嘅糖啊。所以如果你將呢份營養嘅嘢分咗4份，蛋白質、纖維嘅纖維分咗蔬果蔬菜、水果，再加呢個澱粉4樣構埋，你就會均衡營養。點解咧？頭先講過。食飯你係好驚噶嘛，升糖指數好高嘛。但係如果經過呢個纖維之後咧，纖維仲有個優點唔記得講，佢可以排出去嘅。所以你將你頭先咁高嘅膽固嗰個升糖指數咁高，佢會降低，因為有個纖維喺度。所以你多澱粉都唔驚。咁呢個澱粉頭先有個，盡量揀一啲係原味嘅，唔好要精緻。舉個例。食一個成個馬鈴薯，成個馬鈴薯睇到啊嘛，呢個原味啊嘛，點為之精緻？經過薯條精製麥當勞嗰啲就係啦，哇幾高級飯啲燒，所以食完整嘅一個馬鈴薯，食飯咧佢又可以食糙米。如果你真係要食白飯唔緊要，一定要加纖維。所以頭先點解個纖維有個蔬菜同埋水果呢兩樣嘢就燉翻勻搓翻。如果你真係驚嘅，將嗰個澱粉縮為半份，咁即係話兩個即係。譬如分咗4份啦，咁4份咧，一份就係蛋白質，半份就係澱粉，2份半，另外一份咧再加少半移咗佢就係蔬菜同水果。有蔬菜水果之後，你就唔使驚頭先嗰個澱粉。如果你唔係用精緻嘅，你就唔使驚啦。所以就唔可以話唔食澱粉嘅，唔食澱粉咧個肚腩會大。點解咧？你唔食澱粉即係唔包括。頭先嗰個纖維啦，唔包括纖維冇得俾你排，咁脂肪積住晒喺度，同埋你冇澱粉，自己所講佢係能量，你會好攰，你冇力，你個肝臟嘅肝糖都用晒，真係肝糖啊！你話係咪？好，大家清楚明白嘛？呢個碳水化合物點解咁重要啦？好，下一集講咩？下一集就講健身嘅，因為
好耐啦，啲營養篇減肥篇講就開始講健身㗎啦。咁健身邊一 part 就會再詳細講。希望大家俾個讚我啦，做得辛苦嘛，好辛苦嘅啲資料收集。OK， 同埋最緊要梗係要訂閱啦，訂閱咯，俾個讚我同埋訂閱，左喺右下嗰個訂閱中同埋右下個訂閱中 update 㗎。OK， 下一集見。OK，拜。